歡迎收睇招積珠海嘅頻道。呢一期同大家分享一款儲後豆腐炆魚。主角有魚同埋豆腐嘅。豆腐呢，我哋改小方塊，灑少少鹽花，抹勻佢，醃佢至少15分鐘。咁樣做嘅目的，一嚟呢，俾啲基本嘅味道佢啦；二嚟呢，等佢出水嘅。魚喺呢度呢，我哋用嘅係急凍嘅巴沙魚柳啦，一種越南產嘅淡水魚。解凍咗之後，我哋放喺淡鹽水入邊呢，浸佢20分鐘，去除一啲異味。浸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咪洗佢幾次咯。乾淨咗之後，咪改成魚柳條咯。冷凍嘅魚柳呢，都係會有啲雪藏嘅腥味啦、暗味啊咁嘅。呢度呢，同大家分享一個比較有效嘅處理方法。魚改好咗之後，我哋咪切啲韭菜粒備用。拍蒜改成蒜米嘅。最後呢，切幾片薑檸片備用。半碗嘅白醋我哋裝起身。配1碗嘅清水，溝勻佢，將魚柳放喺啲醋水嗰度溝勻，醃佢20分鐘。醃好之後呢，將啲醋水倒咗佢，放入大量少少嘅清水呢，我哋漂佢20分鐘，將個醋味漂清啦。漂清個醋味之後，擎乾水。擎乾水之後呢，我哋用廚房紙巾簡單擦乾表面嘅水分，灑少少嘅鹽花，溝勻佢，放入大概10克嘅生粉，溝勻備用嘅。豆腐醃得差唔多噶啦，將滲出嚟嘅水呢，我哋倒開佢啦。熱鑊落油，將豆腐方塊呢，我哋煎香備用嘅。我哋喺煎過程當中，如果整爛咗呢，都唔影響後期製作嘅。煎好個豆腐，我哋咪裝起身。重新熱鑊落油，將啲魚柳啊，我哋炸佢，唔使太長嘅時間嘅，1分鐘就可以撈起身。屋企做咧可以少啲油啦，多炸幾次咁啊搞掂噶啦。炸好啲魚柳之後呢，我哋原鑊留些少嘅油呢，調過最細火，放啲蒜粒、薑片爆香佢，然後呢，放入50克嘅柱侯醬啦，將個醬爆到咁樣，加大概1碗嘅清水啦，溝勻佢，燒滾。跟住將啲豆腐啊、魚柳啊放喺鑊入邊，調個中火燜煮佢。喺燜煮過程當中呢，我哋要輕輕咁翻炒啦，唔好大力啊，一大力就爛嘅。好似咁樣操作。燜煮大概3分鐘呢，我哋可以加些少嘅白糖啦、雞粉啦、胡椒粉啦。繼續翻炒下佢，用生粉水我哋勾芡啦。搞掂咗，咁咪可以裝盤咯。最後喺上邊灑少少韭菜粒啊！呢款儲後豆腐炆魚咁啊搞掂噶啦噃。呢種家常嘅小菜呢，豉香味濃郁，係非常適合我哋廣東人嘅口味嘅。得閒冇事喺屋企，咁咪可以整翻俾嘆下啦。中意食魚嘅觀眾，請你訂閱關注招積珠海嘅頻道，咁樣可以第一時間收睇得到我哋最新嘅影片。多謝你嘅收睇，下期見，拜拜。